今日個題目咧就係拍攝日全食經驗分享會。咁我哋好高興邀請到陳偉倫先生Willis，咁嚟講翻今次喺西澳拍攝呢個日全食個經驗。咁我諗唔好俾大家多啲時間去聽佢講啲嘢啦。咁我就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係有問題想發問，咁我諗可以喺個聊天室度打咗入先啦。咁我睇下 Willis 睇下 Willis 會唔會喺度講緊嘅時候方便你答你問題咧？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留翻去講完嗰個講座之後，然後先至喺個交流時間嗰度就逐一答翻你嘅問題啦。咁就不如時間就交俾Willis 開始呢個講座。好，睇下先，大家睇唔睇到個 PowerPoint 啊？我想問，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個 PowerPoint 啊？各位，認一認我先，睇唔睇到 PowerPoint？睇到，已經睇到啊 Willis。好啦，嗱咁樣其實咧睇日全食咧，我係新手嚟嘅，咁就我而家過咗澳洲嘅，咁我就同我屋企人過咗澳洲咁所以咧就有個空檔啦，可以去睇到即係日全食啦。咁就我自己咧就以前咧喺香港嗰陣係未睇過日全食，咁我教書嘅，我本身係教物理嘅啦，咁咧就變咗咧就你撞唔到長假就撞唔到冇噶啦。咁今次咧就係好彩，咁所以咧喺成個過程裏邊咧，我就即係用一個一定要萬無一失嘅情況底下咧，就盡量拍攝到啦。咁中間咧其實有好多蝦碌嘢嘅，咁最後尾今次拍攝到咧，其實咧都係好彩嘅啫。咁但係咧但係個經驗咧就肯定咧係好有用嘅。咁有啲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同埋個後製去到後製嗰 part 咧就我自己本身係影開深空攝影比較多啲嘅。咁最常見嗰個 software 就係 PixInsight 啦，咁係一個好強勁嘅 software 啦。而嗰個 software 咧就基本上係主要處理深空嘅。咁但係佢嗰啲原則或者原理咧都可以應用喺呢個即係月面啊或者太陽相嗰度啦嚇。咁而家咧大家睇到呢度，我又唔知點解 PowerPoint 輕鬼咗。左邊嗰個 PowerPoint 呢一幅咧，其實係一個 GIF 嚟嘅，係由15張相組成嘅。咁嗰15張相咧就係成個今次嘅 trip 嘅核心啊，得一張嘅啫，即係每一個 exposure 得一張，總共涉及咧15級光嘅15級光。咁最後尾右手邊呢一張咧就係嗰個製成品啦。今次個 talk 咧其實我都好驚，因為咧5日前咧我部 desktop 咧就慣低咗，啲 file 喺晒裏邊。救翻之後咧，即係你即係呢度唔似香港，你去高登咧就即日有㗎。咁但係呢度又慢又成又貴。咁好彩救到，但係嗰個做好咗個檔案咧就冇咗，但係個 raw 喺度，我又再做過。咁頭先我傾開偈嗰陣時就係話，其實個 PowerPoint 咧就喺講座之前大約半個鐘搞掂咗。好嗱，好係啦，呢度喐下呢個就係個15張相啦嚇。好，咁首先咧，今次咧我就即係最緊要 panel 先啦。咁因為 Exmouth 嗰個位咧喺西澳嗰邊咧係山卡拉地方嚟嘅，咁佢就唔係咧咁方便嘅。咁我哋同埋咧一早就知道一個日食時間㗎啦。咁但係咧個疫情咧就搞到就諗住放棄㗎啦。咁點知開始緩和，一開始緩和咧，跟住上網抄下啲位置啦，即係睇下有冇民宿啊或者點啦。點知係得啖笑，冇晒啦已經。咁最後尾咧就我同阿 Matthew 咧，即係嗱而家話個 PowerPoint 見到呢位阿 Matthew 啦，而家佢喺度，咁咧就係堅持啦。咁我哋照去，咁橫掂都係啦。嗰個山卡拉地方我哋要一日啫嘛，淨係影嗰陣時啫嘛。咁之前嗰晚咪瞓翻架車咪得咯。咁我哋咧就計劃咁去啦。咁我哋2個人。咁就冇地方瞓的話咧，架車要大少少啦。咁你見到下邊右下角呢架車就係我哋喺Exmouth 嗰邊用嗰架車。咁呢架係比較大少少嘅 SUV 嚟嘅。咁我哋之前去到 Perth 嗰度就用呢度呢架黑色呢架8人車，因為我哋2個人咧都孭住好多行李去嘅。同埋2個人好嘅，因為咧嗰個我哋因為佢比較偏遠啊。
咁啊揸車嗰度咧又直啦，又冇乜嘢啦。咁同埋咧嗰邊咧係有無啦啦有動物走出嚟啊，袋鼠撞啊，或者你唔知咁啊，我哋知道咧有同好咧又喺嗰邊咧撞咗袋鼠啊，跟住你架車個保險如果好彩買咗，如果唔係就咁啊大件事啊！即係喺呢咁嘅情況底下，我哋要做好個保險嗰啲嘢啦嚇。好啦，咁跟住啦，我哋揀個觀察地點啊。咁你見到咧，其實喺海邊嚟嘅嚇，日食其實 Exmouth 嗰個位咧，根本上咧係一個小鎮，冇乜人識。even 澳洲本土嗰啲人咧都唔係因為日食，佢哋都唔會知嘅呢個位。咁咧就但係咧，因為日食呢度咧，佢其實我哋去到已經知道咧，好多日食 party 喺度啊，就嘈喧巴閉。咁我同阿 Matthew 兩個就基本上咧就係我哋影相唔想人哋煩到我哋，因為最驚就係有陣時，譬如舉例，你喺北潭涌影相，有啲唔識嘅走，或者 even 差佬走嚟睇，咁佢又左問右問，其實你喺度搏鬥緊嗰陣時，佢又左問右問，你會覺得好煩噶嘛。咁我哋咧就揀一啲唔係嗰啲 party 位。咁咧你見咧呢度就係當其時日食嘅情況，右上角呢度，你見咧基本上冇乜人嘅。咁而且咧我哋咧就擺得比較近海嘅，因為咧有條路喺喺即係嗰啲爛路啦，喺側邊啦嚇。咁我哋咧早一晚已經到咗，咁啊早一晚咧就影埋深空啦。嗱，左上角呢邊影埋深空，咁已經對晒極軸。嗱，對咗極軸之後咧，就成程唔使煩嘅，除非你踢喐咗佢。咁佢朝頭早咧就個太陽釘死喺度噶啦，咁啊唔會點麻煩啦，咁就唔使，因為你一路調咧，你唔對啱個極咧就好麻煩。喺南半球對極咧又係麻煩啲嘅。不過咁而家大家都用咗 Air 噶啦，或者啲對極嘅譬如 ProMaster 呢啲咁樣，咁就南北極都冇問題噶啦。好啦，嗱咁 Exmouth 嗰個位喺邊度咧？其實咧就係喺澳洲西澳嘅呢個尖端位，係得呢一度睇到全食，其他都唔係全食噶啦。咁我哋咧就集合點咧，即係我自己喺喺東澳嗰邊嘅，咁啊 Matthew 香港，跟住咧我哋喺 Perth 呢度集合咗，然之後玩咗3日，飛去 Calafa 呢度，再揸500幾600公里揸車落到去到 Exmouth 呢個位。呢一個尖端位咧就好多電話收唔到嘅，我哋上網 check 咗噶啦。好，而喺嗰個尖端位嗰度咧，呢個就係個全日食帶，呢個就係全日食帶。個市區嗰個鎮仔就喺呢個再端一啲嘅位。咁為咗揸多2-3秒鐘嘅全日食 totality 嘅時間咧，就喺呢度度，跟住揾個海灘匿埋喺度嚇。咁呢個好處就係咧，嗰啲 party 咧就接近個鎮仔嘅。佢哋係嘈喧巴閉，或者即係嗰晚都射得比較光。不過咁好在個透明度高，我哋照影深空啦。咁你見到咧，我哋釘呢個位咧，其實個 totality 咧係有1分鐘2秒嘅呢度。呢個當日嗰個情況嚟嘅。好啦，跟住我講一講啲器材準備先啦。咁你一定係諗要有 filter 啦，太陽濾膜啦。咁我可以講俾大家聽，如果你係加偏光鏡咧，就應該會更加好嘅。咁但係呢個咧，我就唔能夠用相證實俾大家聽，因為我帶咗2支鏡去，其中一支就失敗咗嘅。咁我一陣間會做講個失敗嘅分析。咁但係個物理話俾我聽咧，佢嗰啲 corona 嗰啲日面咧係偏光嘅。咁你加咗偏光鏡會令到 contrast 好啲嘅。咁你會諗啦，咁啊即係要比較大碌啲嘅偏光鏡係㗎。咁另外咧笠住頭嘅布啊，呢個重要啦。好啦，跟住啦就係支鏡嘅焦距，咁啊睇你影乜嘢啦。如果你影 belly bin 嘅，咁你長焦啲啦。但係我今次個目標咧就係因為俾網上嗰啲相咧係吸引咧，就係咧影到喺全日食嘅情況底下影到個月面啊。呢樣嘢好 debatable 嘅喎，即係有啲人就會話係造假嘅，有啲人會話造假，有啲人咧話黐上去啦，或者根本影唔到啦。咁其實咧呢度咧
我可以話俾你聽係一定影到嘅嚇。咁當然咧，你上網見到人哋有月面相，佢可以係咦？阿 Albert 有問題係咪啊？你舉手想問，唔係，其實如果有問題，你開咪照噏得㗎啦，照問我會停啦。應該係之前冇放低手。OK 得。嗱影入面啦，咁入面咧係你見到相係射出嚟㗎嘛？咁你大家都知啦，你如果用 full frame 計，你揾支2000mm 嘅Celestron 嘅C8啊、Mid 8嗰啲咧，都爆唔到㗎嘛，即係都唔可以成個太陽面掙晒㗎。咁但係點解我會喺度建議係300至600mm咧？因為咧佢個入面射出嚟係幾個太陽咁闊，一個太陽半度到啦。咁啊經過即係評估咧，就係300至600mm嘅。呢個比較好啦。咁我自己成功影到，即係有兩支，一支炒咗啦。成功影到嗰支就係480嘅，嗰支係一陣間會講緊咩鏡嚟嘅。好啦，咁另外一個好重要、非常重要咧嘅嘢就係咧，就係個 focuser， 就係個 focuser 嚇。一陣間成也 focuser， 敗也 focuser。我一陣間會分析個失敗咁我開頭我講俾人聽失敗嗰時，啲人以為都為我好慘，但係我話我其實我後尾再講就係有一支鏡失敗，仲有一支好彩嘅尺度儀啦。嗱，因為咧如果你個目標你唔係個 Bailey Beam，如果你影到 Bailey Beam 嗰啲個速度夠高，但係如果你要影到個月面的話咧，就長曝光噶啦，除非你有一啲比較高效能嘅而家嘅模反。佢可能可以去到即係幾萬分一秒嗰啲啦，你 Z8、Z9 啊嗰啲啊，又或者係富士嗰啲嗰啲可以去到咧甚至乎18萬分一秒啦即係嗰啲模反。咁否則的話咧，又或者你推高個 ISO 點啦，咁你都要一個尺度儀去追，除非啦我唔係影月面嘅，咁唔好講。今次我哋影月面。個副產品就會有好長嘅入面出到嚟咁另外啦，你見到相機、電池同軟件嗰度咧，我呢3 part 我打咗星嘅會令到你嘅成功率高嘅。首先個電池嗰度，即係個電池嗰度咧，我今次咧就基本上係冇 rely on 呢個鋰電池嘅。因為其中我哋出外影星咧，一個樣最麻煩嘅就係個鋰電池啊！你上飛機大嚿啲，即係個 capacity 大啲又唔得，細啲又唔夠用咁樣。咁我哋今次咧喺之前喺 Perth 嗰邊玩咗幾晚咧，都係揾條12伏電線啫。一陣間會 show 俾你睇係點嘅。咁你撇除咗唔使用電啦，跟住去到 Exmouth 嗰邊咧，我哋就用 inverter 嗰啲逆向器啊，即係由12伏轉翻220伏。咁你個揸車㗎啦。除非你我唔揸車咁你咪自己帶電咯。咁但係去嗰啲觀星地方又麻鬼煩。另外軟件呢樣嘢啦軟件我主要嘅軟件能夠可以影日食咧，就係一個叫做 Eclipse Orchestra 不過咧我係冇俾錢買呢個嘅，因為我上網睇我睇 YouTube 片咧，佢個速度太慢啦佢大約係1秒即係。你一部機佢個本身個 frame rate 高，佢都會拖到你變到1秒到影一張，而1秒影一張咧，係喺今次我哋得1分鐘日食係接受唔到呢樣嘢嘅，接受唔到，而且佢又收得幾貴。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backyard Canon 或者係 backyard Nikon 佢都係慢嘅，不過佢收平啲，亦都影埋深空，算啦，我俾錢買咗佢㗎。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我有2支鏡，一支咧就係成功嗰個咧。就係揾 backyard Nikon 影出嚟嘅我係諗住後備嘅，就係唔理佢，唔理嗰個咧，就最後尾就變成棵大樹啦佢咁相機我一陣稍後先講。咁另外咧，你唔係淨係影噶嘛，咁有陣時要睇噶嘛，咁你會帶雙筒望遠鏡啦。咁你可以帶嗰啲普通眼罩咁睇，咁太陽細細粒嘅咁樣。咁但係如果用你想震撼少少，你帶個雙筒啦，唔使帶嘅8或者10乘42得噶啦。好啦。好就呢兩個，嗱呢兩個好正喺淘寶買得㗎。你買條鱷魚夾出DC 5.5咧，直接喺架車，除非你唔揸車都有佢。你唔使帶你前磁嘅。一般細車咧都有4
嗰嚿水電咧都有400個watt hour 噶啦，即係400個 AH 嘅嚇。即係以我同阿 Matthew 證實咗啦，我哋咁樣除咗法咧，夜晚情天都講高，唔係好似北潭涌玩1粒鐘，跟住求神拜佛，佢唔好再有雲出嗰啲咧。我哋玩足成晚，係架車唔會攤唔着嘅。你計到嘅條數一定係。如果你係一啲中型車，甚至乎大型車，中型車都上到800-900個AH 嘅AH 嘅。如果大架啲，可能上到1000嘅，係絕對夠玩嘅。你冷凍都唔怕㗎。2個人開兩部冷凍都唔怕。如果你係中型車的話，好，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個逆向器啦。好在我哋都今次有帶，因為咧去到 Exmouth 嗰度咧，而家啲我冇要求嗰隻車㗎，佢最後尾係俾個 hybrid 我嗰下先瀨嘢。原來 hybrid 打開咗車頭前冚咧係揾唔到粒電，跟住我同阿 Matthew 喺後邊車尾揾都揾唔到粒電嘅，但係佢有煙頭位，咁我哋有此一着咧，就呢一個嘢就喺嗰度直出220伏，就推翻我哋啲12伏火牛用咯。咁最後尾個結論都係唔使帶鋰電池嘅，因為鋰電池去遠行係好鬼麻煩嘅。好嗱，咁我嗰支主鏡咧，我就其中一支咧就係Bob 107啦，勝在夠輕嚇。咁就我前邊呢度咧加咗2個 filter 嘅呢度，你睇睇呢度一個咧最前嗰塊咧其實係減光嘅，就係 Bigfoot X4 呢個比較之人少喺天文用嘅。但係佢喺影相，我攞嚟影相，其實香港咁即係日光日白咧，影到即係喺中環影啲人喺度行嚟行去，可以步5分鐘㗎，影唔到人嘅，因為佢減咗15級光嘅呢個，非常正，同埋係冇乜偏色乜滯嘅呢個，咁我哋攞嚟用埋啦。咁呢個前邊呢個 Bigfoot 呢個 X4 咧，後邊嗰個就係個 polarizer 啦，就係 Kenko 呢個。不過咧呢支鏡影嗰度就炒咗失誤咗。走咗焦嘅，即係 D850。咁咧，我個 mount 就係啲 harmonic drive 嘅 mount 啦。如果你識阿江哥嘅，呢個就係佢幫我整嘅一個啦。咁而呢一個咧係冇用任何 program 嘅，係用 SATA cable 嘅，即係快門線。因為咧，即係我自己影咁耐相咧，就係唔想失敗咧，最簡單器材最好。即係以前係即係你影深空咧。我開頭我係唔 favor 用 notebook 啊，跟住 PhD 啊，咁樣。我以前咧係用一啲冇腦導聲嘅，跟住 SATA 繩嘅。我最憎咧就喺個 field 嗰度咧做解難遊戲。所以呢個簡單咗，呢個 suppose 係簡單嘅，不過一陣間講會點解會炒咗。咁你見個位咧，即係我側邊已經係海嚟㗎啦。我哋好啦，另外一支鏡就係 TMB 8480。480焦距啦。咁前邊呢個beta 嗰啲solar filter 咧，其實用3.8最好嘅。你可以將個速度再提高一啲，再提高一啲。況且而家即係就算而家嗰啲即係一般單反就8000分一秒啦。除非你低貴少少，可能去到4000分一秒，但係啲無反係更加高喎，佢個電子快門。咁呢部機咧，因為我話你手就得一條，其實咧咪手就得一對。其實咧，你係我就總共有四個 cam 嘅，咁就呢2支係喐緊嘅。咁另外我有2個咧，就一個360 cam，仲有一個咧係Fujifilm 咧，就喺後邊固定喺度影嘅。咁呢個咧都係，但係你嘅手就得一對，你睇得到頭先嗰支Bob 嗰支咧就控制唔到呢個，咁所以呢個買咗銀荷包俾錢 backyard 啦，就 Nikon 啦。咁本身 D810A 嗰個 frame 係大約5張嘅，咁但係咧用咗 backyard 之後，即係頭先我講 backyard 同埋呢個Eclipse Orchestra 咧，佢都會令到你咧大約係1秒鐘一張。我試過就算用 D850或者阿 Matthew 用 Canon 嘅RA 啦，或者EOS 5 Mark IV 咧，佢都係接近1秒鐘先影到一張嘅啫。接近1秒，即係接近1秒鐘，即係話咧根本係個樽頸位就喺嗰個 USB control，即係佢控制嗰度，喺個 notebook 嗰度，唔係喺架機度。咁拖到慢晒，都係嗰句。你如果1分鐘，你接近1秒鐘，個 frame rate 得翻1嘅，係接受唔到嘅。咁喺我呢個情況就係因為佢做後備啊嘛，由佢咯。好啦。咁跟住你睇嘢嗰度啦，咁你有雙筒啦，咁跟住咧就自己土炮整咗個 better 嗰啲frame相，目視一定係5.0嘅 density， 咁同埋咧你記住咧就黐啲
嗰啲叫咩？皺紋膠紙啊，恐防吹啦！你睇得太雀躍嗰陣時，你真係即係有我有學生問我可唔可以揾望遠鏡望太陽啊？梗係可以啦，揾望遠鏡望太陽嚇。一般嚟講有2次機會，1、2兩次。如果兩相同咧，1次機會，咁就盲得㗎啦嚇咁咯。咁所以一定要黐住佢嘅嚇。好啦，嗱個曝光快門其實咧喺 NASA 已經有晒㗎啦。你 kick 佢咧已經呢啲係標準化晒嘅嚇，即係話咧你用幾多 mm 會睇到啲乜嘢，跟住 ISO 幾多，你個嗰個F number 係幾多，即係個光圈幾多分之幾秒，你影乜嘢嘢？譬如舉例，你影 Belly Beans 嘅，咁你呢度如果你係F11，跟住你個快門係幾多 ，ISO 幾多，呢度有齊晒嘅。咁你要見，唯獨是你見到咧，你喺 Corona 嗰度咧要比較長嘅時間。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要參考前人嘅經驗啊。咁前人嘅經驗咧，同埋咧有陣時網上嘅嘢咧，因為我好驚，因為第一次去影啦，咁錢係一個問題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唔想，真係好唔想咧食白果咯。網上嗰啲資料係咁樣嘅。嗱，呢個我係網上抄得，我覺得係影得好嘅。不過後製嗰度咧，我就即係佢係好嘅，後製都好。咁但係有啲嘢咧就超乎咗現實啦嚇。譬如咧呢張我覺得好好嘅，右手邊呢張 ，OK， 左手邊呢張咧就唔 realistic 嘅，因為越近個太陽喺個邊位嗰度咧唔會有黑邊嘅，係嘛？即係越近個太陽邊位嗰度應該係白噶嘛。佢用 multi scale 咧就除走咗咧比較高嘅 layer。我一陣間會講喺個 multi scale 嗰個意思啊。咁但係你最重要望一望佢呢度，呢度幾多級光啊？1、2、3、4、5、6、7、8、9、10、11級光影到4秒鐘即係個腳架一定要好，即係個掹一定要掂啦咁長焦喐緊啊，佢肯定 tracking 噶啦佢用 PixInsight 同埋 Photoshop 嘅。喺2017嗰次日食，好啦，但係呢一張幾多級光？1、2、3、4、5、6級，6級你睇唔睇到個月面咧？其實已經咧，嗱佢好嘢啊，可能佢個天真係好清啊，6級光可以隱約見到個月面啦。呢一個咧就呢度11級光咧，佢就影到咁樣喎。OK， 好啦，嗱我頭先講咧就係話咧。前人經驗好重要啊！我想問呢個人有冇講到 ISO 啊？有冇講到？我發覺好多資料係崩腳嘅，尤其是我覺得影得好嗰啲，想知咧就崩腳嘅。咁點算咧？靠前人啦！好彩我有個 friend 咧，阿 Alan 咧，佢而家都喺度聽緊啊！佢又借咗佢2017年嗰次嘅日食嘅 raw data 俾我。咁跟住咧，我試下處理下啦。大家嗱，我唔知經過咗Zoom 咧會點啊？應該 degrade 咗嘅。呢度隱約係見到月面嘅。嗱，除咗啲日擬啦、日面啦，係隱約見到嘅。咁你諗啊，即係我咁諗，其實佢個月面啲光點嚟咧，同埋即係我哋夜晚睇地照一樣啫嘛。係太陽光射到地球，地球再反射翻上去喎。咁你18即係以傳統智慧菲林年代玩起嘅人，你知18% 反光咁樣，地球再反上去月面，月面再反射翻嚟，個反差嘅情況底下睇咩？話俾我聽，即係你簡單嘅 estimation 咧係影到嘅。即係我嗰陣時幾深信咧，啲人咧話啲人咧係造假嘅，全日食影月面係造假嘅，呢樣嘢係錯嘅。好，咁跟住咧咁有前呢個係真係自己 friend。有晒 ISO 數據，有晒光圈，佢都係用 Box 107嘅當其時出嚟。咁我只要做好準備咧，應該咧就可以影到個月面㗎啦。好嗱，咁咧你做好晒啲嘢，即係你要練啦。練乜鬼嘢咧？1分鐘，1分鐘裏邊你唔可以有失誤的話，你 software 要好熟。
仲有我哋玩開影深空嘅人咧，就一定諗住係搭相噶嘛。就算你影月光，你都唔會影單張啦。而家係嘛？如果你影月光，你要求個 SM ratio 高，要 sharp 又要靚仔嘅嚇，咁你都係搭相啊嘛。即係話舉例，你8000分一秒嗰張，你都有幾張可以搭啊。咁但係如果個速度慢的話，就死值嚟嘅嚇。譬如我呢度話 backyard Nikon 或者 backyard Canon， 跟住咧 Eclipse Orchestrator 係慢到震嘅嚇。咁你得1分鐘，最後尾可能影佢1秒1張的話，咁仲有喎，你記住你影到2秒鐘喎要。最尾後邊嗰橛2秒鐘同1秒鐘啊嘛，你15級光嘛，即係我目標就15級光嘛。咁啊眼瞓㗎啦呢個，咁我最後尾用一個，因為我冇手，咁啊焗住要用一個啦，咁啊用咗第一啦。好啦，咁即係話 D850嗰個情況係點咧？如果你哋有用過單反或者無反，應該個個用過啦。你有留意包圍曝光最多係9張，但係 once 你 set 咗9張之後咧，你 set 咗9張之後咧，你嗰個間距只能夠 set 1個 stop 嘅啫，即係1級光，咁啊得啖笑。咁即係咩意思咧？你 set 咗之後撳掣，快門聲撳掣，你只能夠影9級光。我係練到喺2秒至3秒之內，我可以成功 shift 低佢，再撳的話就可以咧做到15級光啦。係練到好熟噶啦，跟住個 software 個 Canon 嗰邊我已經練到好熟，知道佢會點噶啦。好啦，做晒準備咯。咁你跟住咧 check 天氣報告啦，咁啊呢個唔使 check 嘅，即係你下次嗰啲，即係你去可能去美國同加拿大嗰次咧，就即係出年咧就要啦，多人要 check，同埋係唔係嗰日 check 喎？係之前揀個區，可能爭個山隔離咧，已經你要睇個 annual 嗰個 weather forecast，即係個 climate 個天氣候嘅，咁揀個晴天率高，跟住到期時咧再睇嗰個天氣預報啦。好啦。好啊，跟住一個好重要嘅，留意太陽黑子嘅位置。點解咧？嗱，呢一張相就我當其時咧就喺即係我同 Matthew 啦喺 Exmouth 嗰度啦，咁啊同香港啲 friend 阿 Louis 同埋阿 Alan 佢哋都有 WhatsApp 聯絡。因為個黑子咧，你睇翻呢個咧 Solar Monitor 呢個網站咧，你係可以知道咧佢個南北極嘅。你知道個南北極咧，你就知道入面係邊個方向比較長，係咪？喺度當其時，你睇下日子就係當日嗰我哋嘅個來往 WhatsApp 嗰幅圖嘅。好啦，跟住阿 Alan 咧，嗱我頭先講10:03就食喎。我哋之前問佢一個問題，喂，究竟突然間心血來潮，驚一驚啊？問究竟嗰個日面最長嗰個方向係個太陽邊個位咧？咁物理話俾我聽。就係南北極係最長，突然間喺全日食前3分鐘收到呢一個，跟住我即刻 click 落去睇下發生乜事啦。好，大家我停咗呢個之後，我去翻我 click 咗落去嗰個網站嗰度先。Sorry 啊，好，大家睇唔睇到個網站啊？嗰條 link 睇到嗎？有冇人應 ？OK， 好。嗱，當其時咧係好緊張啊！3分鐘前你突然間俾個信號，今日即刻凹落去啦，睇到呢幅圖。跟住咧再睇落去咧，又睇到呢幅圖。嗱，呢都似足日面咁樣喎。跟住死啦！原來南北極係嗰陣時個判斷就係喺南北極，唔係喎，係側邊先最長喎。咁樣咧，喺咁短時間唔睇文字嘅情況底下咧，就出現慘劇啦。但係其實都唔係好慘嘅，就係影咗呢一幅相。呢個大家睇到嘅呢一幅相啊，而家好啦，好明顯個日面最長嘅方向係呢度，啱啊。所以呢個島啊，一個 full frame 嘅呢度咧，打橫呢度係冇出界嘅，呢度出咗少少界。跟住後尾睇翻，原來嗰度咧係講話嗰個係 magnetic field 嚟㗎，唔係講嗰個日面喎。咁不過唔緊要啦，我哋好彩咧，我個目標係影日面要影到嘛，影月面影到，你影到月面就日面一定長㗎啦。咁所以個焦距唔係太長，所以咧就包晒。
基本上包晒，出咗少少啦嚇。好啦，嗱而家有準備咧講個 software，即係呢度影嘅部分啦，準備講個 software 啦。好嗱，我今次用嘅軟件咧，除咗常用嘅 PicSynthesize 同埋 Photoshop 之外，仲有一個軟件咧叫做咧 PhotoMatrix Pro 7.0嘅。咁本來係唔用佢嘅，我發覺咧，即係你做 HDR 相，你將嗰啲咁多嘅曝光夾埋一齊咧，個邊位要夾得好準噶嘛。平時 Photoshop 咧係夾得好，唔知點解對付咧個太陽咧就唔得嘅，就可能咧因為佢去到最後尾嗰啲曝光比較長，嗰啲化開咗，佢好難對啱位。但係問題就爭咗少少唔得。PicSynthesize 基本上係做深空嘅，唔係做太陽。仲有我發覺去到佢最後尾即係10級光打後嗰啲咧，佢啲光咁樣化出嚟，佢好難拉。咁我發覺咧呢一個揾到呢個 PhotoMatrix 嘅 software 咧係最靚嘅擺得，即係可能有其他啦。咁我 so happy 揾到一個算啦。但係佢唔好嘅地方咧就要課金嘅嚇。咁最後尾咧，即係大家即係都即係熟我嘅人都知道我係好孤寒嘅嚇。即係 PicSynthesize 叫我買Blur Exterminator 啊咩Star Exterminator 嗰啲，我係唔會俾錢買嘅。我用翻我用我自己 manual 咁用翻 PicSynthesize 去做。咁最後尾我用咩咧？我發覺原來 PhotoMatrix 如果你要用佢啲 HDR 嘅 function 咧，你要俾錢，否則佢打個水印俾你。但係淨係搭完之後放棄佢咧，我哋 save 低佢搭起嗰個咧，佢冇任何 HDR 係唔使錢嘅。我就佢搭好咗之後，我將全部嘢塞落PicSynthesize 裏邊做好。而 PicSynthesize 咧就係成個核心啦。咁我今次用到主要啊嗰幾個重要技巧就係 multi-scale processing 啦，mathematical mask 啦，exponent transformation 同 pixel math。咁你哋應該即係如果用開 PicSynthesize 嗰啲人咧，都會知道咩叫 multi-scale 噶啦。咁另外 pixel math 都會知嘅。咁但係中間呢兩個咧，你會被可能你讀數學聽過叫 exponential transformation 啦。咁 mathematical mask 咧就應該冇嘅，因為呢樣嘢係我整出嚟嘅，即係你上網抄唔到嘅，即係你走去上網抄 YouTube 抄唔到嘅。因為我喺2019年天文論壇泰坦佢嗰邊咧，就有一次叫我做 masking 嘅 sharing 咧，我就嗰陣時就將我其中一個我諗出嚟嘅技巧咧，嗰陣時講我出嚟。咁我一陣間要有少少介紹先，如果唔係咧呢個你跟唔到我嗰個處理個方法嘅。Exponential transformation 其實一個數學嘅計算啫，即係次方嘅啫。好啦，咁最後尾少少咧就用 Photoshop 啦。好，我睇睇先啊。OK， 好，咁講 mathematical mask 先。嗱，呢一個咧就係2019年咧個喺天文論壇嗰邊 share 嗰個 PowerPoint。嗱，唔好睇下邊嗰橛。mathematical mask 係泛指兩樣嘢。第一，我當個 mask， 即係平時處理影像個 mask， 當佢一個 mathematical function 去用。一個數學函數。另外第二個情況就係我將一個數學函數當佢做 mask，which 就係第二個。今日我唔係講第二個，我想講第一個。好啦，講第一個係點做咧？就係我有兩個影像 A 同 B， 如果我想將兩個影像夾埋佢的話，我喺 Pixel Math 嗰度咧可以咁做嘅，就係 A 個影像乘以一個 mask 啦。嗱，個 mask 透光嘅地方就係白色嘅，唔透光嘅地方黑色嘅，大家都知。咁透光嘅地方佢個數值就會係大嘅。好，咁你諗下一減個 mask 係咩意思咧？比較暗嘅地方就分去 B 嗰度啦。但係啲 mask 嘅邊係順滑咁過渡噶嘛？咁呢個做法就可以將兩個兩個 image 好順滑咁搭埋一齊啦。好，咁咧我呢度咧我就再講埋另外一樣嘢先，個 exponential transformation 咁其實冇嘢嘅。我睇條直線先啦，呢條直線就係呢度啦 ，y 等於 x 呢條直線嚟嘅，即係話咧佢原本同後邊嗰度咧嗰個光度都會係一樣嘅。咁如果個次方咧，舉個例子啊，我當個次方係二次方咁樣，二次方就係綠色呢條啦。咁如果我將個二次方去咧，細嘅數值會更加低，大嘅數值會變得快啲、大啲嘅，即係細嘅變細，再細啲，大嘅變細。但係如果開方間咧，譬如話0.5次方啦，呢個開方間啦，細嘅數值會推高，而大嘅數值會撳低嘅。我用呢一個方法咧，可以控制咧
暗嘅嘢變更暗啦，光嘅嘢變更光，或者暗嘅嘢變光，光嘅變暗，即係用呢個方法做。咁咧有咩好處咧？好實際咧，我就停一停呢度，我就去嗰個demo 嗰個。demo 成個畫面先，我去 PixInsight 先啊。好，我想問大家係咪睇到嗰個 PixInsight 啊？而家睇到應一應我啊！我確保個睇到先，是但揾佢應一應，睇唔睇到啊 ？OK， 好睇到，好嗱，我開咗啲檔案先啊。好，好，睇呢兩張相先。嗱，呢兩張相咁啊，嗱呢張相咧，左邊呢張咧，我係中意個 background 嘅，其實同一張相嚟啦 raw data。而右邊呢張相咧，我係取行個 object 嘅。咁你傳統嘅做法就係咩啊？你作一個 mask，你整個 mask 出嚟，舉例遮住個背景，然之後咧係咁取嗰個 object 啦。咁然之後咧，鬆翻開個 mask 或者反轉個 mask，跟住再整個背脊。呢個係傳統嘅做法。好啦，咁我整個 mathematical mask 嘅做法係點咧？我用 Starlet 抽咗個 object 出嚟，而家左手邊呢個，跟住你取行佢啲 contrast 啊、detail 啊、saturation 啦，咁樣好啦。然之後咧個背脊咧就溫順一啲，我就用翻呢個。好啦，跟住啦。OK， 個背脊用翻呢一個，好啦，然之後咧，我就想將呢一個嘅背脊加呢一個 object， 即係話呢個係 A， 呢個係 B， 我想要 A 嘅呢忽加 B 嘅背景，好啦，跟住咧我就好簡單用 range mask、range selection 做到呢個 mask， 好啦，就係將 A 呢個影像成個 mask， 咁如果成落去點啊？如果喺光嘅地方成咧，就基本上白色嘛，白色就變翻自己咯。跟住咧呢一個背景咧，佢係成一減個 mask 噶嘛，咁啊白色變黑色噶咯，咁佢就過唔到佢，除非係呢啲黑色嘅位，咁夾埋就會出到呢個噶啦。好，咁啊講多無謂啦，我直接了當用 PixInsight 個 Pixel Math 做一次俾你睇。嗱，記住喎，我拎開呢張先。收埋先。我而家係想要呢一個嘅 object， 要呢一個嘅 background，full 呢一個 mask， 我當呢一個 mask 係一個 mathematical object。好 ，Pixel Math。好，嗱，我睇睇 expression 啦。好，呢一個 object 咧就 D star 咗，叫 D star M22 D star。成嗰個 mask 嘅名死，個 mask 叫 M20 mask， 成咧 M20 mask 啦，再加嗰個背景就係呢個啦 ，M21 號乘以一減嗰個 M20 嘅 mask， 係好啦。嗱，呢個就係個函數啦，即係話我而家要左手邊呢個 object， 要右邊呢個嘅背景 full 呢一個 mask， 我當係一個 mathematical object 咁做啊。咁個主要好似 probability 咁樣啦。OK， 搞掂。好啦，跟住咧要 create 個 new image 啦 ，click 翻，跟住咧就彩色。OK， 好，一撳好啊。咁咧呢個就係結果啦。呢一個結果咧就係個 object 就要呢邊，個背脊就要呢度，右邊呢個。嗱，呢個就係個 mathematical mask 最基本個 operation， 即係將個 mask 當為一個 mathematical object， 然之後去處理佢。OK， 好啦，
咁咧，另外咧想講個次方，我順便借埋呢個嚟做一個次方啦。嗱，我試下將呢個 mask 啊，我頭先話咧，如果你係一次方咧，你係一次方咧就會等於自己啦，咁啊冇 point 啦，咁啊就另外嘅做法咧就係、譬如話開方根，由 pixel map 去邊？好，刪咗先。嗱，我攞個 mask 去玩啊，攞個 mask 去玩。呢一個 mask 叫做 M20 mask，M20 mask。我試下將佢咧開方根啦。咁你睇下嗰啲個情況會點啊？開方根撳電啊，唔係除呢個黑白嘅 ，OK。好，你發覺咧開方根咗咧，你睇個星星就知啊。啊，佢會化開咗嘅，即係話咧佢過渡嗰陣時咧，佢會係闊啲嘅。好啦，如果二次方會點啊？即係高維一啲即係次方大啲會點咧？咁調翻轉諗啊，即係所有嘢佢個 transition 由黑變白咧，就變快啲產生喎。咁啊縮細咗噶啦會，咁咧你發覺咧呢粒星星縮細咗，成個呢個 M20個影咧又縮細咗嘅，即係話我其實 control 個 exponent 佢個次方嗰度咧係可以令我揀 A 圖同 B 圖之間嘅過渡係由我控制咯 ，full 嗰個exponent 嚇，咁呢個就係個 mathematical mask 再加埋個 transformation 一齊啦。好啦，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咗基本嗰啲嘢之後就講我點樣處理，我刪翻晒先呢度點樣處理嗰個今次嘅日食相啦。好，首先咧我就呢個嗰個 photo matrix 咧。好嗱，佢咧我唔俾錢咧，佢成日次次都係continue trial 噶啦，咁啊任你玩嘅。好嗱，好。好嗱，我將嗰15級光咧取落去先，嗱擺落去啦。佢問你咧好似你係兩組包圍曝光，係啊，佢醒目啊，因為我真係人手，我話人手 flip 落去噶嘛。好啦，我將佢，我話叫佢將15張夾晒一齊。咁咧而家開始做啦。嗱，我呢部已經係 I9 嚟噶啦，不過係4年前 I9 啊。都64G 㗎，好，佢唔使好耐嘅啫。咁你會見到佢咧。OK， 佢問你係咪 choose 下一步啦？咁佢有咁多張，我要晒先啦。choose 下一步，好 align and merge to HDR 啦，都易用嘅係佢其實。咁啊，你見佢喺度處理緊啦。佢直食啲 camera 嘅 raw 嘅。嗱，align 啦，已經好精彩嘅嘢。你係咪發覺咧好正咧？嗱，佢呢度一有晒咁多種唔同 HDR 嘅 setting，因為你呢個望落去咧已經好掂。align 到你睇下啲 pom 咧，啲日意好正啦，啲日變係出晒嚟啦。咁有唔同你揀嘅。不過咁，你而家 save 佢咧，就係要你課金嘅時候咯。咁佢有好多翻 tune 嘅，你見喺側邊有好多翻 tune嘅，係好吸引你俾錢買嘅。我就犯賤，我就會打交叉。然之後變成一撇嘢咁樣，將呢一撇嘢佢已經 align 咗噶啦，
可以 save 到嘅 save as 啊。最正嘅就係唔使俾錢嘅情況下，佢可以讓你 save 做 TIFF。如果係 JPEG 死得㗎啦嚇，咁咗我就咁就掂啦，咁啊 save 低咗佢啦。咁咧佢就功成身退，我就一個崩都唔俾啦。因為佢可以align咗嘛，其實align嗰部分佢都要收你錢咧。如果唔係咧，就縮細或者淨係俾 JPEG 你咧，咁我都冇辦法。咁啊，即係可能又要揾個第二個 software 或者即係最後尾嘅課金。佢呢個align個日食相係靚過 Photoshop 好多㗎。好啦，跟住啦就去翻。而家大家係咪睇緊我喺 PicSynthesize 裏邊㗎？俾啲反應我先，係咪睇到 PicSynthesize？係咪各位 ？OK， 好得，好啦。嗱，嗰張相取入嚟咧係咁樣嘅，因為你見到佢頭先咧好似好粗咁，因為佢係 stretch 咗嘅photo matrix。咁嗰個你 save 咗佢之後，就咁寫嚟。你見我呢度咧係15個 stop 個圓嗰個嚟嘅。好啦，但係你千祈咧係唔可以用慣手勢當心胸咧 ，Control A， 你睇下會點啊 ？Control A 一扯變成咁樣噶啦，唔得嘅，一定全手動去做。好啦，咁咧扯佢咧就一定係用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啦，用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咁你自己咁係嘛喐佢，你見到嗱，譬如你我咁樣推，你見到好靚啦已經，啱嗎？好啦，但係咁做係唔得嘅。喺處理成張相嗰陣時，你已經諗晒啲構思嘅。嗱，我試下，我即管因為可以翻轉頭噶嘛，我咪照扯咯。好 OK， 扯佢，好扯一次咁樣，再扯多次咧，就咁啦。咁你其實已經收工噶啦。點解咧？近住入面嘅位呢啲近住入面已經爆晒。set 除咗你係唔會有任何 details 做到噶啦，仲有你咁樣做法已經將所有嘅 pom 即係日擬 prominence 殺晒，你見到係得啖笑冇咗，啱嗎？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做一個，我翻轉頭先，原本呢個咁樣啦，除咗佢嗰陣時咧。去翻幅圖先，睇翻呢幅係15個 stop。OK， 好。正常一個，我開埋個 preview 先啊。你除咗佢就咁啦，係咪？咁你除咗佢咧，你喺呢邊即刻睇到啦。咁更重要嘅，我哋盡量要保持個線性。呢條線咧係曲線嚟㗎，佢嘅數據咧就大部分喺呢度。我要除咗幾下，要去到個目標就係我仍然可以 retain 到啲 data， 而盡量 keep 到啲 data 係線性嘅，唔好盡量曲線。好啦，嗱我而家試少少先啦，呢度已經彎咗，我當咁先啦，我當咁先啦。好啦，嗱我係咁做啦，除咗一次，跟住俾揼一個出嚟，然之後 mark 低佢。呢度係15個 stop HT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一次咁樣，跟住咧搞掂咗，跟住呢個咧再做取多次2次，跟住再揼一個出嚟，呢個就 histogram 又 rename 咗，等自己易記啊，就 transform 咗2次，諸如此類。好啦，咁咧時間關係咧。我已經做好晒喺呢度，呢度你見唔見到 HT0 即係原本嗰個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0未 transform 1次、2次、3次、4次，總共 transform 4次，盡量 keep linear 嘅，即係嗰條佢係有個 slope 噶啦，係盡量直線。大家知道呢條唔係直線嚟噶嚇。好啦，咁我睇睇個情況，0嗰個係咁嘅，即係唔好一下扯到盡，1嗰個係咁嘅 ，OK。2嗰個係咁嘅，3嗰個係咁嘅，扯4次嗰個變咗咁樣 ，OK 就係咁嚟嘅啦個樣。
好啦，嗱，最主要係用3同4嗰個嚇，唔好一步登天一扯到咁光啊！其實你可以一步登天扯到咁光嘅，但係就會有一啲非線性嘅效果出嚟咯嚇。咁咧呢度咧，我就拿住3同4呢兩幅，嗱，聽住我做乜咯？你望唔望到3呢一幅咧？其實呢度仲未爆啊，即係未 saturate 嘅嚇，呢度未 saturate 嘅。我就佢只要一日未爆，嗱，點為之爆咧？你睇下4呢個，呢度近入面呢啲已經冇咗 detail 噶啦，但係除咗4次嗰個咧，外邊有啊嘛。好啦，咁啊成個 process 個構思就係咩咧？拿住3次嗰個，喺3次呢一個嗰度做佢個邊位嘅 detail。用 multi-scale 扯佢啲根落出嚟啊，即係嗰啲細節出嚟。然之後喺4次呢個咁光就扯側邊嗰啲，扯側邊嗰啲入面。然之後用 mathematical mask 夾埋佢，個 concept 就係咁啦。OK， 好，再講一次，3個即係慢慢扯，唔好一步登天變成3同4呢個光度。然之後揾3呢一幅扯佢近入面嘅corona， 即係嗰啲入面出嚟嘅 detail 出嚟。然之後咧4呢個扯外邊嗰啲，仲有4呢個仲有一個用途就係扯個入面，即係話除咗嗰個外圍嘅嘅入面之外，我再用佢嚟扯嗰個入面。然之後第3次再用 mathematical mask 將佢夾埋佢，即係話咧入面嗰 part 用2張相，就係除咗3次同除咗4次嗰個，咁就咧內外嘅 prominent 咧都唔係 sorry 個 corona 嗰啲入面咧攞到。然之後呢度成咗張啦，用 mathematical mask 夾埋咗之後，然之後喺5呢一個嗰度扯一個入面出嚟，然之後再用 mathematical mask 夾埋。將入面再夾落去，咁基本上咧個成個構思就係咁樣。好啦，咁我試下除一啲 detail 先。嗱，我攞3我去除下。嗱，呢度就涉及multi scale 啦。咁 multi scale 咧，睇下先，就係用嗰個 multi scale linear transformation 啦。好啦，咁啊用 Hopic Synthesis 嘅朋友知啦。好，跟住咧你要揀佢幾多個 layer 喎？咁你點樣揀佢咁幾多個 layer 啊？其實唔知嘅。嗱，multi-scale 嘅意思咧就係咧，你想象一下，譬如有幅深空或者有幅太陽好啦，其實你可以想象佢為一啲用粗幼唔同嘅筆畫出嚟嘅。個 scale 係1嗰陣時，個 scale 係1或者 layer 1嗰陣時，佢係用最幼嘅筆。layer 2咧就粗一個號，如此類推粗上去。即係你想象，你其實畫山水畫、畫水彩畫好，你都有粗幼筆嘅嘛。個 multi scale 咧，其實就係用唔同嘅粗幼筆。佢個電腦即係個程序咧，就將佢分成咩咁好啦。跟住我問啦，咁其實呢一張相用到幾大支筆先？咁我做個例子咧，點樣揾出嚟咧？呢個即係呢個順便講埋啦。呢個嗱，譬如佢最盡係16嘅啫。呢個好啦，咁咧我開個 preview。好，誒呢幅喎，點鬼佢？好嗱，我點樣嗱？譬如呢個 residue 一直剩落嚟嗰啲16用16號筆都畫唔到嗰啲 residue，我刪咗佢睇下會點啊 ？double click 刪咗，冇反應喎。16咧，刪咗佢都冇反應喎，即係話呢幅相冇用到16號筆畫啦。15咧，14咧都冇反應。13咧，嗱睇唔睇到？開始有反應。
12咧直頭明顯啦，即係話咧13個 layer 就已經搞掂啦呢個幅相。OK， 咁我就讓佢13啦。好啦，嗱跟住咧剩落嚟嘅嘢咧，因為佢有唔同嘅粗幼筆畫啊嘛，咁你諗下嗰啲肌肉師啊，即係嗰啲 prom 嗰啲師咧，其實咧係嗱我誇張啲啊，嗱我當先啦，經驗啦呢啲咁嘅嘢，咁啊layer 3啊4號嗰個咧，我將佢呢度誇張佢啊，係開翻去先。好，呢度誇張又誇張下先，整大佢0.1，睇下有冇反應先。好啊，睇唔睇到？睇唔睇到會兩幅相有啲唔同啊？第二個 scale 又大啲啊！好啦，我呢度好明顯睇到啊，應該 full set。大家睇唔睇到嗰啲肌肉絲出咗嚟啊？睇唔睇到啊？影我先，有人影，即係睇到嘅，即係 OK 好啊。即係話咧，你見到咧嗱，點解話可以你而家啲肌肉絲你睇唔到外圍嗰啲咧，但係近住個入面嗰啲肌肉絲咧，即係已經俾佢除咗出嚟啦。嗱，當然啦，呢啲 parameter 要試啦，但係個原理就係咁樣啦。個原理係咁啦。嗱，我自己咧試嗰度咧就咁樣嘅。我塞翻我啲原本嘅 parameter 落去先嚇。OK layer 5。好，嗱咁咧就係咁樣啦。好啦，跟住滿意咯，滿意就 apply 落去啦。好啦，咁你睇睇啊，佢而家做緊。好嗱，大家睇到咧，話啲睇唔睇啲細節啊？即刻出晒嚟。OK，好啦，嗱，當做完之後咧，我就揼佢出嚟啦，俾個名佢，我當啊 in Corona 咁樣。OK，好啦，跟住咧就將佢擺去咧另外一個 workshop 度，唔好撈亂我，因為 PicSensor 有幾個PicSensor 咧有4個 workshop 嘅，咁我而家喺第一個版度做，咁我搬去第二個度先啦。OK，如此類推。好啦，嗱呢度做咗啦，我當啦，我頭先係話咧最複雜嗰個咧就係咧攞第四個，第四個要嚟做乜嘢話？第四個係攞嚟做外圍嘅入面，同埋第四個攞嚟做個月面。好，我示範咗入面啦，我唔示範唔係我示範咗個入面內圍，咁外圍一樣嘅啫。咁跟住咧我就做咧個入面啊，試下嗱，即係咪出嚟個月面？月面嗰度咧，就係用呢個要用呢個local histogram equalization 去扯高佢。嗱，呢一個好，開個 preview 先。好，嗱，我試下取下啲 parameter 啊，你睇下佢會點啊？擺過啲先。誇張啲先，好啦，我而家好誇張咁扯，你見佢咧扯到咧毀咗容啦。咁當然咧，梗係唔好咁扯啦。咁你即係離晒大譜啊呢個，咁啊太大啦呢度。好，嗱我當啦，我當咁樣先啦嚇，因為
要做得靚係要慢慢試嘅。咁但係咧個原理咧就係攞嗰個local histogram equalization 去強化佢 local 嗰啲 contrast 啦。咁我試下我就裝係呢一 set 先啦。咁拱落去。嗱，你如果就咁睇，你係睇唔到幅相係，你淨係只會好似有啲紋有啲幻象咁樣啊。咁你 HDR 搭完之後咧，未搭之前，未 HDR 之前咧，你係睇唔到嘅。跟住 HDR 之後咧，你好似睇到啲幻象。跟住你用 local histogram 嘅equalization 咧去搶佢咧，你就見到個月面出咗嚟啦。我跟住咧，你又 duplicate 佢啦，又咁搞掂咗咯喎。好，然之後咧，你就將呢一個搞掂，我當搞掂咗先啦。當然啦，你要翻 tune 啦，又將佢擺落去 workshop 2嗰度。好，咁我哋去 workshop 2啦，呢度呢個 workshop 2啊，呢個翻到我唔好理先。嗱，我已經咧用類似嘅方法，譬如我話呢個咧就係 corona inner，即係近住日面嘅 corona。嘅入面呢個 corona outer 喺外邊嗰啲。好，然之後用 mathematical mask 將呢兩個 smooth 咁夾埋一齊。嗱，你唔使理個月面嘅，因為最後尾我用 mathematical mask 將執到靚一靚個月面，再夾落去嘅。OK，咁而家咧，而家個情況咧就係點樣將嗰個呢兩個一齊啦。咁咧我有個做咗個 mask 咧，就係 corona mask 呢個。咁啊 corona mask 咧，你好明顯咧就見到咧，就係將 inner 呢個抽佢個 L 出嚟。嗱，所以都差唔多一樣啊。然之後咧，我就將 A 呢幅圖夾 B 呢幅圖 through 呢一個 mathematical mask。OK。好，我嗱，而家我將佢擺晒呢三個出嚟啊！好，呢三個出嚟，再講一次，將 A 我要 A 呢個夾 B 呢個 full 呢個 mathematical mask。簡單嚟講，當呢個 mask 係光嗰陣時，光嗰啲我要呢邊；暗嗰陣時嗰啲要呢邊。即係呢個好似個 selector 咁樣，只係 full 一個 mathematical function 啫。好，咁啊，又嚟練個 pixel math 啦。好 ，pixel math。好啦，我試下直 equation editor。好，即係俾嗰啲俾個 zoom 嗰啲遮住晒嗰啲名啊。好，我要咧嗰個 inner 嘅部分，近住太陽嘅 inner 嗰個 corona inner 成嗰個 mathematical mask， 成個 mathematical mask 嗰個 corona mask， 再加以要 outer 呢個 corona outer 嗰個即係 B 啦，乘以嗰個一減嗰個 mathematical mask 嗰個 corona 嗰個 mask 一減去。好，搞掂咯。跟住咧個 output 點啊 ？output 唔要，我要 output 係 color 嘅 ，create new image。好啦，一撳出嚟睇下。好，唔好理個月面啊，因為我月面最後尾會有，係咪似模似樣啦？已經，但係你發唔發覺呢度咧唔係咁靚仔啊？即係個 transition 唔靚啊。咁我話個 transition 唔靚，咁有咩辦法咧？你就揸嗰個 mathematical mask。咁點樣揸佢法啊？就係用頭先講嘅 exponential transformation， 因為佢轉得太快啦。咁我想咧將個 mask 咧賺闊啲。咁如果用翻頭先嘅諗法咧，就個次方咧要細過1喎。好 ，OK， 試下。咁咧即係時間關係咧，我已經試晒㗎啦。個次方咧係0.2次方嘅，就比較 smooth 嘅。即係個 mathematical mask 嘅次方0.2啦，呢度一減 mathematical mask 嘅0.2啦。好啦，咁你睇下出嚟幅圖係點咯？Oops， 係咪好啲啊？但係咁樣，咦個光暗度爭少少喎，咁光暗度好易嘅啫。
你想外邊光翻啲啊嘛，就去駁翻個裏邊就 OK。我話俾你聽，你呢度咧將佢咧乘1點，即係乘個數大過1啦。咁啊時間關係我已經試咗啦。OK，再撳落去。好，咁呢個 transition 咧就靚仔好多啦。OK，好啦，嗱，係我講漏一樣，跟住嗰一個嗰個日擬嗰度咧有顏色噶嘛，咁啊我又時間關係啦，頭先係講漏埋添，個日面係個日擬咧 prominent 呢個，我做呢個，我咧就刻意地將個日擬嘅顏色係高扯嗰個 saturation， 因為再將佢搭落一啲好光嘅位，因為佢嗰個比較光嘛，咁佢會咧溝淡咗，所以咧我就用呢個color saturation 咧係推高咗佢，然之後再用 mathematical mask 再夾佢嘅。好嗱，個原理就係咁樣啦。咁咧就係咧，其實咧簡單嚟講咧，我係用HDR 搭咗，然之後揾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去慢慢盡量保持佢 linear， 取佢4次，跟住攞佢唔同嘅 exposure 嚟專做個 outer 嘅外圍嘅入面，同埋內圍嘅入面 which 唔同曝光，然之後再加埋個月面就攞最高嘅曝光，然之後再攞埋個日擬嗰個取2次嗰個，然之後用 mathematical mask 全部夾埋，最後尾 finally 就係呢個啦。OK 咁點解你咁麻煩用 mathematical mask 咧？嗱，你諗下其實唔麻煩嘅，點解咧？你發覺傳統地做一個 mask 出嚟嗰陣時，舉例你用 selection 做佢出嚟啦，又或者你扯咗個 L 出嚟，然之後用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扯佢啦，你係推嚟推去噶。你發覺做得唔順，即係唔接得唔暢順嗰陣時咧，你係要由頭做過。但係你之前嗰啲 curve 啊點樣推啊，或者嗰啲個 histogram 拉去邊個位咧，係唔記得咗嘅。簡單嚟講，或者去唔翻嗰個位。但係你用 mathematical mask 嘅好處就係咧，我頭先做嘅嘢咧，我 mark 低咗係完全 reproducible 嗰啲嘢，而且係好快。同埋咧，你將佢同一個相分開 outer 同 inner 咧，你處理緊 outer， 你唔使理佢嘅，照搶，話知佢中間咧變咗核核突突，或者呢個 inner 變咗核核突突，唔緊要。我做 outer 先，然之後咧 inner 嗰個再喺 inner 嗰度做 ，inner 做得靚嗰陣時 outer 做到核核突，唔緊要。mathematical mask smooth transition 都做咗佢，好啦。最後尾我將呢幅相呢度仲爭少少嘢，你發覺呢個我記得之前嗰個 version 咧有朋友講咧，即係我俾阿金魚俾你睇嗰個咧，係佢話外邊黑嗰頭喎，跟住呢度又點喎，咁其實呢個好易做嘅啫 ，Photoshop 就得噶啦。咁你 output 呢個做呢個 TIFF， 跟住咧去 Photoshop 嗰邊啦。Photoshop 好，將呢個 final 啊，頭先喺 Pixelmator 嗰度做好咗嘅嗱呢個啦，好啦，跟住咧嗱佢話外邊係黑同呢度咧就係黑個頭啊嘛，咁樣 OK，咁其實純粹係 taste 嘅啫，呢個冇乜所謂啦。咁我 duplicate 呢個 layer 先，好嗱兩個睇緊啊，咁而家我就將個 background 反轉佢，又俾 zoom 嗰啲自己遮蓋住先。好，我睇淨係睇啦，我將個 background 反轉咗。嗱個 inverse 咗係咩意思？你一個正加個反就平咗嘅。好啦，嗰個問題咧就跟住咧睇翻呢度啦。我喺上面呢個 layer 嗰度加個 mask 上去。
好，加個 mask 之後咧，我就整個 gradient， 但係咧就要 circular 嘅 circular 呢個好啦。我喺度畫個 mask，譬如我咁樣先，睇下先啊。OK 唔得，咁你試嘅呢個係好，你見到差唔多啦，再都差唔多啦。呢個真係好出口呢個。OK， 我當咁先啦，即係你其實你試得你嘅畫多幾下咧，即係佢敷個 mask，因為後邊嗰個反轉咗。如果 exact 一樣的話咧，佢就會 cancel 晒噶嘛。咁你就加個 radial 嘅嘅 mask 上去，等佢順滑啲。我當先啦，就當我咁先。OK， 我當掂啦。個黑角情況咪少咗啦。好啦，跟住咧剩落嚟有少少偏藍色啊，咁嗰啲就易話為啦。咁你可以整個 saturation， 唔好搞咁多嘢先。好，將個藍色唔好搞咁強啦。校翻光少少啦，咁樣。OK， 好啦，我當咁掂先，因為 Photoshop 好多人都識嘅。譬如我再要加啲味精嘅，再加味精，再跟肉人多啲，咁 unsharp mask 佢咯。不過我自己就，因為有人話唔夠 sharp，我自己就覺得夠。不過我只係話俾你聽可以咁做啫。我當呢度 unsharp mask， 呢度揀錯位衰啦 ，activate 翻呢度先 ，activate 翻呢個 unsharp mask。係啦，好誇張啊！我推到極致，我而家即係玩嘢啊，推到弱。咁你呢度自己又 tune 啦，你中意幾 sharp 就幾 sharp 啦。係喎，頭先做漏咗樣嘢，我未 denoise 啊，不過唔緊要啦。即係喺冇示範過 denoise 嗰部分，嗰啲都係一啲簡單嘢啦。咁你睇到我當取到咁啦，大家都中意啲味精重啲嘅，當咁樣先啦。咁你變咗你啲成個個流程就係咁啦，即係話幾樣嘢，其實成幅 HDR 唔係就咁夾咗個光度啦，我係個細緻度係分開層次，將佢 outer 做一做 ，inner 做一做，跟住咧就做完嗰啲入面啦，就再做日耳跟住再做埋個月面。呢幾樣嘢都係喺唔同曝光情況底下做嘅，最麻煩就係入面，因為要夾外層同內層然之後所有嘢都係 mathematical mask 夾埋佢一齊。好，大約係咁啦，係啦，大約係咁。有或者有冇問題？仲有冇人喺度㗎？一係走晒。仲有好多人喺度，個個都喺度啊？係，唔係我係因為其實你見到個流程咧，你中意有啲人話中意，譬如頭先我有一幅相咧，我俾翻 PowerPoint 你睇先。而家睇緊我 screen 嘅嚇，譬如我話呢個咁樣啊，呢個咁呢一個情況，佢就係將高，即係我覺得唔會 realistic 嘅。你將一個高嘅 layer 9以上啦，除咗走咗佢，咁佢就會咧連個近日面個位咧都黑咗嘅。咁佢就會多啲好似多啲細絲喺中間射出嚟咁啦，但係唔 realistic 噶嘛呢個，即係我話俾你聽嗰個原理上用 Pixensy 一樣做到啊！我估佢都係係佢冇錯，唔使估佢寫明係 Pixensy 做嘅。呢啲擺到明係 multi layer。如果你有聽過幾年前啊 Warren Keller 嚟嗰陣時佢講咧，佢叫呢啲叫 hyper realistic 喎。當其時我未掌握得到好嘅 Pixensy 當其時，但係後尾我就發覺係啊。你用 multi-scale 嗰個層次就係話我 enhance 某啲我想 show off 嘅 layer， 然之後咧，我覺得左頭左掟嗰啲咧就整走佢，或者唔想要嗰啲。呢個正左手邊呢一個就係做緊呢樣嘢咯。in principle 一樣做到。咁仲有一樣嘢好明顯嘅，你發唔發覺偏色啊？呢個唔係咁嘅色噶嘛，同呢邊呢啲唔同。呢個最 natural 啦，係嘛？呢度呢個已經喐咗啲 layer， 呢個直頭抽走咗 layer， 會直頭會偏咗色嘅。當然，你最後尾可以喺用 Photoshop Final Touch Up 佢咯。
即係你 tune 翻去色都得嘅，一樣得嘅就係咁啦。大家有冇問題啊？喂，有啊 ，Felix。係想問翻你，同大家講下咧，頭先話你有一支鏡係衰咗啊嘛，衰喺邊度啊？係個 part 未講，係即係呢個好重要。真係我講到咧，咁你諗住我講完個 processing 又係啊，但係其實唔係嘅，唔止咁簡單啊。好，失敗檢討係走焦。咁我翻嚟之後冇幾耐咧，啲朋友講啊，有人咁講啊，你應該咧就喺全日食之前幾分鐘咧，你就對焦啦。咁啊，睇住太陽邊位咧就對到噶啦，好易嘅啫嘛。跟住就有人講，跟住又有人講話係冷縮熱脹導致走焦嘛。OK， 有人咁講，跟住咧我就諗啦，第一，其實我喺啲相，我係咁影噶嘛，幾時幾分食到幾多，邊張中焦，邊張走焦我知噶嘛，就係喺我嗰個長個，即係個主鏡嗰支用 D850嗰支 ，once 我一改用手掂架機喺個 focus 後邊改佢 setting 嗰陣時，嗰刻後邊全部走晒焦，即係唔關我冇對焦事。即係唔關冷縮熱脹事，有晒記錄，佢睇住噶。做完嗰 set 包圍曝光之後，我轉第 set，因為我已經話我頭先咪講2秒幾之內已經完成，我練到熟晒噶啦。但係始終係喺部機度練，但係你擺咗個 focus 喺後邊咧，唔係好簡單。你只要你有經驗知啊，10零個 micron，拜拜，嘥氣啦嚇。咁我亦都可以咁講咯，有幾多個即係你有幾多個真係平時影過太陽先？影過太陽都知道煲水煲得好緊要嘅喎，啱啊！你煲水煲得咁緊要，你點做 critical focus 先？你揾個太陽邊組係對到，不過唔準啊嘛。我講緊係 critical focus 嘛，即係如果你夜晚黑影深空相，你就揾魚骨板啊，或者你有 electric auto focus 佢都係咁樣計算啦，嗰啲咁啊。但係實際上你影個太陽嗰人影得多知啊，會煲水啊，煲水情況比影月光嘅煲水仲嚴重添。好啦，仲有嗰支望遠鏡10點03分開始全日食，嗰邊5點零鐘已經天光出太陽，曬咗幾個鐘已經 thermal equilibrium。喺開始日食前已經對好晒焦，嗰度嘅溫差唔會大。你 check 翻鋁呢種金屬，佢個 linear expansivity 係咪咁誇張先？你冇翻10度8度，你都唔使指，唔會影響得到啦，係嘛？好啦，下次即係好重要嘅就係你要用個好嘅 electric focus 啦，係 electric focus 啊，譬如 feather touch 啊、moonlight 啊、FLI 嗰啲，嗰啲有 electric focus，因為嗰啲要紮實啊。仲有喎，雖然 Bob 係走佬走得快好世界，但係 Bob 嗰啲接環真係太多係唔好嘅。嗰支 Bob 107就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就算你有靚嘅 focus， 即係你俾我下次去咧，我會留意呢樣嘢啦。咁但係咧，我都唔會掂嗰部機咯。咁你問啦，如果我唔掂部機，我點樣做到15級曝光咧？我後尾我試過㗎，不過我而家講出嚟啦。12級曝光都得嘅，好似頭先嗰個人咁樣，佢嗰個用11級曝光，12級曝光已經足夠啦，唔使15級。但係問題就係一般手機，唔係 sorry，一般嘅無反或者單反，佢個 setting， 你當你 set 到9張嗰陣時，佢個 spacing 係得1級曝光嘅啫嘛，sorry 1級 step 嘅啫嘛。咁即係話咧，你只能夠做7級9級啦。咁點做12級啊？就爭咗少少。最抵死嘅就係咧，你睇翻 Canon、Nikon、Sony 都冇嘅。
咁唔通就要靠 software 啊？係得嘅。如果你嗰次有四分鐘，佢慢少少都照去啦。咁你嗰啲日式 orchestra，即係 Eclipse Orchestra 或者 Backyard Cannon 嗰啲咪搞掂咯，得嘅。好，但係我喺出發之前咧，我發現到一樣嘢啦，就係富士 XX2 啊。嗱，我唔係賣廣告啊，我講真嘅，我係上個 showroom，譬如阿 Matthew 同 Alan 知，我上個 showroom 去測試佢，買部機去試嚇。我而家你睇到個網站啊，係好啦，我睇下個 spec 啊，睇下先，佢嗰個 spec。嗱，第一件事咧，反正 Control F， 好，佢個 bracket 係9張，仍然係9張，但係佢冇限制你喺9張嗰陣時係1級嘅。咁我懷疑嘅，我走上去試啦，我好一樣9張 set 1又1/3級，咁最後尾就12級曝光啦。如果真係得喎，跟住 set 3級曝光得喎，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嗰個快門，咧係快到無倫嘅，比 set 9同埋 EOS R3仲要快。個快門 shutter speed。呢度18萬分一秒，我上去試嗰陣時，我對住個射燈，跟住試18萬分一秒，真係得喎。咁即係話咧，佢由18萬分一秒落去9張12級曝光，甚至乎15級曝光，成個過程喺1秒鐘之內完成。即係話1分鐘裏邊可以打起碼10多次嘅 data，which 我可以 step 啊。我今次咧最後尾就係因為 D810 炒咗，我劈喺度唔理嗰部咧，佢就影到1 set 幾嘅相，1 set 幾即係搭唔到2張啦。咁咧我攞15張出嚟就夾成今次嗰相咯。咁但係我真係唔捨得買部，即係買部富士啊！我有用富士嘅，不過咧即係富士有個好處就係佢唔改機，佢 Hydrogen Alpha 嘅 performance 都唔錯嘅。咁但係你要買部富士頂級機咧，就要整2皮咯。咁啊，哎呀算啦。咁我就試下喺屋企可唔可以練到好快咁轉啦。就又真係俾我練到啊！但係咧始料不及，死在 focus 啊！你喐佢少少，佢都唔得㗎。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如果我覺得啊，你一係咧就用 Backyard 或者 Orchestra 啦，咁你嚟緊嘅日食都有3-4分鐘啦，咁都可以影到幾 set 啦。否則的話咧，你用富士咧，佢係可以唔使 control，即係你用 shutter 繩，佢係快到係呢架top model 咧，佢係直接打爆張卡嘅，係好誇張啊！不過咁你即係無謂無啦啦買俾2皮嘢，又買部機咁解啫，係啊。好，即係呢個又另外講開啦，係啦，係仲有嘅，我仲未講，未噏完，仲刪咗個 sharing 先。好，去翻個 Willis， 我有啲問題想問。係嗱，你頭先講你話隻手掂落部機度啦，個 focus 就走咗焦啦。其實你好似我知道你應該用嘅 Feather Touch 噶咯，已經係嘛？Bock 係用 Feather Touch，但係個 Feather Touch 係駁落個 Bock 嘅身度 ，Bock 嗰度係好多鬆嘢㗎。你用個 Bock 嘅人都知，佢好多太多接環啊。佢係咪個 spacer 嗰度嗰嚿嘢太軟腍腍，所以變咗你篤落去嘅時候有位喐咗咧？係咪？我是但一樣嘢啦，但係點都好，我肯定從嗰啲相嘅記錄，就係我掂嗰下 set switch 翻嗰個 bracketing 就炒咗啦。我肯定係個 focus 出現時嗰啲駁位唔係我之前對焦唔得，唔係中間有 thermal expansion。如果 thermal expansion 咧係慢慢嚟噶嘛，啲相話俾你聽係突然嘅。仲有我想講嘅就係咧，嗰啲電子嘅調焦咧，你翻去譬如話舉例啊，4526係最準嘅，即係之前對焦係揾黑子啦，
跟住咧我用 Fader Touch 咧，因為佢好細嘅，15格影咗5、6張相。我揾到舉例啊，揾到最 sharp 嗰張咧，個黑字最 sharp 咧就4216啦。咁我就翻轉頭過龍，然之後上翻4256嘅。因為咧會有 best 前後都有 best selection，呢個係一個以前玩深空嗰啲 trick 嚟嘅，即係你唔可以就咁去翻個數字，褪落啲再上翻去嗰個位嘅，因為有 best selection 啊。呢度我講啦，即係你要真係要高質量嘅 Fader Touch 啊，如果唔係咧就盡唔好掂佢，唔好掂佢。你諗下你支鏡已經比較即係嗱。因為我Bock 嗰支咧，我諗佢 close up 一啲嘅，我再乘咗1.4嘅，咁個焦距咧就變咗成900㗎嚇。你就好即係要會易即係受風嘅影響啦，後邊嗰啖嘢嘅影響啦，咁所以全部都已經好啦。咁但係咧，無奈 Bock 自己嗰啲接環真係總之太多都唔好。Bock 嘅特性嚟個。OK， 我仲有另一個問題啊 Willis 嗱，我就算你頭先咧話 Bock 嗰支咧，你唔走焦咧，我頭先你見到你咧落咗個 filter 落去噶嘛，嗰個 filter 其中一個係你落咗偏光鏡，咁但係個問題嚟啦，有偏光鏡其實你係影緊啲同 magnetic field 垂直嗰啲位嘅光暗就會有對比噶啦嘛，跟住就係啊。咁跟住個問題，你有冇對過 magnetic field 先？你有冇對過南北極先？佢立體嘅射出好似花咁樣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你咁樣影嘅話，你應該要用一組嘅偏光鏡喎，應該係一個打橫一個垂直咁樣，你影先可以影到兩邊嘅 magnetic field 係唔同嘅光暗㗎喎。應該我唔係影呢個，我淨係純粹係一個平面嘅光 contrast 啫嘛。唔係你個 contrast，你 contrast 咗，即係你會光咗喺某一個 direction 嘅 magnetic field 咁嘛，應該係。係。咁另外嗰個 direction 就應該會弱咗噶嘛。咁所以你就會造成個太陽咧，即係譬如我當你啦，嗰個入面咧會光咗，可能係打橫會光咗，打直就會暗咗咁樣咯。但係啲 particle 射出嚟咧係基本上 random 喎，即係有某個 direction，但係有啲係向緊比較偏向你，有啲係比較偏離向你噶嘛。唔係咁，但係你因為你嗰個因為佢會偏振噶嘛，因為你 magnetic field 譬如向住某一個方向嘅時候，佢射出嚟嘅光一定係垂直，即係佢垂直於佢咁樣樣，唔係垂直於個 magnetic field 出嚟會 polarize 咗喺嗰個 direction 噶嘛。咁所以你但係成個 magnetic field 應該係會好似地球咁樣成個圍住轉，即係佢走出嚟，跟住慢慢轉翻去噶嘛。所以佢應該會某一個 direction 會光咗噶嘛，應該係。係嗱，我講咗俾你睇啊，我睇翻嗰個報告貴第4嘅，真係，即係嗰篇 paper。係。你睇sorry，等陣啊，你係咪睇緊有個 screen 啊？見到。太陽個 magnetic field 同地球有啲唔同㗎。佢原來咧，佢深色嘅部分咧，佢係想話俾你聽，呢一個地區佢啲 magnetic field 係冇向宇宙外邊射出去，佢係彎翻入去嘅。即係其實佢係複雜好多嘅。咁我估猜勻咗之後，咧就唔會咁誇張咯。唔係嗱，你而家睇呢個位咧，都已經見到有分別㗎啦。嗱，南北極嗰度係向上下嘅，係就向宇宙東西係打橫㗎嘛。咁所以你用 polarizer 去影佢嘅係啦，咁用啲 polarizer 嘅去影佢嘅時候咧，就某一個 direction 一定係光咗嘅。係，即係譬如我打直佢啫，我當打直佢啦。咁你一定係你可能就係東西就會光啲咯，就南北就會暗啲咁樣咯。嗱，我試下 check 翻個相，佢雖然蒙啊，睇下。有冇咁你講嘅呢個情況先？我就諗住就係加偏光鏡咧，佢會個 contrast 大啲。In general， 係啊，就係個 contrast 會大咯，但係嗰個 contrast 就喺個唔均勻嘛。係啊，係啦，就會咁樣咯。啊，即係我咁諗啫。即係如果我影偏光鏡，你俾我選擇嘅話，我就會一個垂直，一個就打橫咯，跟住兩個 orientation 都會影晒咁樣樣咯。即係講啦，馬後炮啊，都係嚇。有啊。
好，睇下其他。唔係喎，如果一個垂直個打橫咧，可能會黑晒張相，因為你所有光 block 晒噶喎。唔係啊，我意思係一鏡打直，一支鏡打橫啊，兩支鏡啊。係啊，佢打孖嚟啊，佢話。哇！死啊，瞓晒覺添啊，慘啊！喂，Willis，我有一個問題嘅，想請教下。係。喂，嗱，你嗰個支TMB 咧，咪擺咗個bed filter 喺前面嘅。咁你即係啱啱食嘅時候，你梗係有個 filter 啦，然後太光影唔到。但係你咁上下去到差唔多食到最盡嘅時候，你哋要掹咗佢噶啦嘛。係啊。如果我哋影唔到，咁你點知幾時掹啊？幾時擺翻去？幾時掹啊？你純粹感覺嚟㗎。你知道幾佢已經有 forecast 咗幾時啦。咁你之前放棄1分鐘爭咗少少啊？因為你係去到食甚嗰時先掹啊，即係去到開始 totality 之前1分鐘已經唔影㗎啦嗰啲，跟住掹咗佢，跟住着咁樣去㗎啦已經。OK，即係你其實兩個 stage 嘅，一個 stage 係食甚，即係 totality 之前就影一批相就另外玩嘅，跟住 totality 嗰幾秒1分鐘咧就不斷喺度影嗰啲係啊中間嗰啲嘢。OK， 明白。我想問你，俾啲意見我。大家嗱，如果你哋有用 Pic Sensor 嘅人咧，舉一舉手先，睇下有幾多人用 Pic Sensor 先。哇，太太你都唔舉手，有冇搞錯？瞓咗覺。食緊飯啊，唔好意思啊。咁得阿金魚舉手，如果冇用 Pic Sensor，真係幾拗頭喎。以我所知，有用 Pic Sensor 嗰啲人都冇反應，即係可能瞓咗覺啊已經。唔係嘅 Willis 我覺得係幾好嘅，因為我哋慣咗理科人咧，就中意啲嘅 reproducible 啊，可以慢慢試啊嘛。你入去數字，咁其實你頭先講嗰啲嘢都係Photoshop 都試到㗎，你攞條 curve 慢慢推到個 contrast 㗎，但係只不過嗰個問題唔係好 reproducible 啫嘛啲嘢。係啊，即係你用即係 exponent transformation 啊，或者係 mathematical mask 咧，就易處理好多咯。其實係熟習的對我哋嚟講會易處理，但係有啲人唔係咁熟數學咧，就未必會咁易處理嘅嗰啲就係啊。等我講下，我諗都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因為即係而家用咗 PI 咁樣處理咧，喺咁樣影日食咧，似乎都係一個轉折嘅時間咯。即係你揾到呢幾個方法梗係好啦，但係我哋完全未諗啊，未諗係咪咁樣可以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啊嘛，所以都係用翻比較傳統啊 PS 嘅方法去做咧，即係落後咋，聽落去咧，所以你咁講要將樣嘢夾翻埋咧，即係要離開深空嗰度咧，要將佢夾翻去日食度咧，係要啲時間啊。你開咗個先例幾好啊？唔係都係用翻嗰個技巧啫嘛。唔係，因為佢影日食呢幾年係我哋都即係少啦，就冇同早幾年都仲係即係啱啱數碼年代咧，就可能大家都仲要熟悉下呢啲方法先。即係下次影嘅時候，你都頭先舉例咗好多種方法咧，即係解決今次影日食嗰個，即係唔係話就咁我攞架無反單反去影咁簡單，而係即係可能要顧好多嘢咯。咁你加埋今次要埋有個後製咧。要下次去影日食，真係要相當多嘅預備啊！即係無論係軟硬件嗰度。你去影深空都係啦。我可以話俾你聽，你買條長啲鱷魚夾線咧，唔使煩，你一定有車㗎，啱嗎？係啊。又話再加埋個 inverter，就算佢突然間有車電油車俾咗架電車你，或者有電兩用車，你都可以攞到電。你唔使驚搶到佢冇啊，因為舊電車嗰個水電咧，你兩個人去開冷凍都頂得順嘅，放心。我諗要真係慢慢咀嚼你今次講咧，即係要前製後製嗰個方向同方法啦，器材，即係可能影日食就都唔係話全部人影過先啦，首先咁嗰個
中間處理嘅器材其實又真係相當多，後製嗰度更加唔使講啦。你咁樣夾翻落去咧，都要重新攞翻啲嘢出嚟睇下係咪咁樣做啊？而家唔識講啊。係啊，不過即係我處理嗰陣時已經立落去諗一諗，已經係即係頭先我話齋 outer 外圍嘅日面、內圍嘅日面、日耳、月光四樣嘢啊！你諗下，如果用傳統嘅 masking 嘅方法做，死咯！我唔知你點算咯，即係你有幾樣嘢都夾到啊，要夾得順滑咯，要。因為如果純即係我諗係，如果用 P.I. 當然可以多嘢諗咗啦。即係之前好似你哋咁傾開話，即係呢個所謂即係攝影嗰度叫 HDR 嘅方法咧，即係初頭梗係希望喺個硬件度可以諗一啲即係易搞嘅方法啦。即係梗係唔希望牽涉得後製嘅問題啦，因為 Pixelmator 嘅嘢都唔係話個曉係點樣計翻條數出嚟啊嘛，係咪？即係我意思係咁。咁所以即係如果前邊你哋嗰度硬件或者影嗰時候可以解決好多 technical 嘅問題咧，我覺得就嗰度梗係喺我即係我而家諗梗係最好嘅方法啦。但係要聽晒你講完，睇下邊樣嘢去稱，睇下係咪兩樣稱，睇下係咪可以6:4啊，定係3:7啊，定點咯。即係嗰度要即係深層消化一下。係阿光哥，我見到應該係阿光個人，應該係光哥。佢問咧，如果你12伏嗰條線長嗰頭咧，會唔會電壓下降？我唔係好長啫，嗰度用咗3米啊，咁就冇問題咯3米。我同阿 Matthew 都係兩個對住個嚿電，都係喺個 pair 並聯咁樣搶出嚟啫嘛，照用咗幾萬都係啊，冇問題啊。不過3米咯。咁如果你話10米會點咧？咁就算跌電壓都係跌得好少，因為銅線呢家嘢個電阻都好低嘅。通常咧電壓低咧係凍嘅時候先會扯到低嘅電壓。你係咯朝頭早唔會太大影響嘅，應該係金屬喎，諗清楚喎。溫度越高，電阻越大喎。我係講嚿電啊，我講嚿電。哦。阿光哥話用粗啲電線得咯，咁冇，我覺得嗰啲天文儀器對個電壓唔係咁高要求嘅啫。如果日頭日光白白咁樣對極軸咧，有咩好方法咧？你夜晚玩起，咁你可以夜晚對咗先啦。但係如果下次你下晝先可以食噶嘛？係。咁你下晝冇理由隔一晚咁對定喺度嘅。唔使諗，一定係個招 set 個 mount 去 solar 嘅速度，然之後 drifting。哇！冇啊！而家好多人係唔識 drifting 噶。一啲呢啲即係樣樣都靠咗 air 咁唔掂嘅，即係你要有 drifting 呢種技巧噶嘛，用翻 drifting 咯。你下晝基本步啊，係基本步咯。你下晝先影食，咁咪一定 drift 到啦，點會 drift 唔到啊？咁啊係，大把時間玩嘅。係咯。真係冇乜問題啊！阿泰坦對今次呢個talk 有冇期望啊？開頭冇期望你講到咁 technical 啊，以為你真係分享嗰個唔係啊，冇攞紙筆嚟上堂，大佬。我同阿金魚講，我話我冇保留咁樣講出嚟㗎，係啲嘢，真係咁做嘅。因為你見我其實我都係用翻嗰陣時你叫我講 masking 嗰個，我再 put forward 令到個 mathematical mask 再加埋 exponential transformation 咧，就更加易 control 嗰啲夾埋啲嘢好順滑咯。
同埋快好多。你諗下，今次我夾4樣嘢夾埋一齊，如果你用傳統 masking 嘅方法，你唔死係咪？咁係啊，就係。仲有一樣嘢就係，因為如果我唔將我好似今次咁 dam 出嚟咧，其實好 solid 嘅 dam 咗出嚟之後，咁大家可以知道係點用咯嚇。個 demo 嗰個部分，唔係，我覺得我聽落去啦，可以咧將啲將傳統嘅機可以發揮到咁樣咧，似乎可以將個如果你就咁用機拍，唔用後製咧，個 limitation 好多啊，聽落去。但係如果你咁樣可以用 Pixinsight 可以解決到，例如呢個我當 HDR 咁樣嘅方法可以做到咁多級，你哋話可以10幾級咁樣，其實真係好正啦！聽落去就好正，下次可以要諗，不過要跟你嘅方法，當然都係要再試啦咁樣咯。我今次睇翻咧係12級光夠噶啦。即係話 Alan 之前個數據咧係9級，隱約見到12級光係做到噶啦。但係咧死人 Canon、Nikon、Sony 都唔可以包圍曝光12級啊！嗰下先攞你命啊，激死啦！都係一個好好嘅參考價值，因為我估呢次日食咧，其實就話咁啱撞到咧，而家嗰個啲數碼相機咧，個發展，你講模範啦，當嗰個發展都好，好啊！咁亦都可以睇到而家現時啲機咧，可以去到有可以幫到你幾多咧？咁第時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參考，可以究竟拿捏啲咩器材去影日食咯？呢個真係好正。係啊，我係啊，翻嚟之後我即刻 send 電郵俾 Nikon 話鬼佢咯。係啊，我話俾佢聽，我隔離嗰個用 Fujifilm 嘅，我睇住佢可能10幾級光，我話根本係 firmware 嘅問題，跟住佢冇覆我咯。我記得10年前，因為有啲我覺得我唔記得咗，我投訴佢乜鬼嘢，佢真係改鬼咗嘅。覆咁我另外一個 friend 咧，亦都係 Alan 嘅 friend 嚟嘅，嗰個咧就 send 電郵去Japan Nikon 覆佢嚇，即係覆佢話收到你意見，多謝你意見咁咯。我 send 去美國嗰個 Nikon，佢冇理我咯。根本 firmware 問題，因為冇 hardware 改㗎。咁即係你哋都有兩組數字啦，你同阿 Matthew 有兩組數字，咁下次可以問你哋啦，可以攞一個好好嘅參考啦，數值咯。我想補充一下，我咧就其實 Canon 咧係可以有超過12級嘅，咁不過咧就話佢得，譬如我個 RA 啦，或者係5D Mark IV 啦，佢淨係得包圍曝光得7張 ，OK。咁如果譬如我將佢嗰個 range 擘到去12級或者更多嘅話咧，咁佢每一張嘅間即係嗰個曝光嘅差距咧就好大，就唔係一級一級咁樣上，咁可能係1級半咁上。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喺後製，譬如好似頭先阿 Willis 有做嗰個即係幾張夾埋一個 HDR 咁樣啦。咁當佢嗰個落差係好大嘅話咧，一張與一張之間嗰個銜接咧係好辛苦嘅。咁所以其實今次嘅經驗咧，我自己覺得就可以咁考慮嘅。我就唔係覺得，若果我哋影好多組，譬如我當頭先話齋15級係一組嘅話，其實我發現翻咧。未必需要將佢去搭上，即係譬如我影10組10次，15張一組，其實嗰10組嚟講，佢搭上嘅個效果咧，未必一定係好理想，因為佢會走位啊、又剩啊，咁到你又要 align 翻嘅時候咧，亦都好複雜。咁倒不如咧就若果好似 Canon 咁樣，可能我下一次嘅做法嚟講咧，我就會係將佢分開12級，咁咧就第一組嚟講咧，就影頭嗰7張嚟講咧，咁可能4個中位數叫做可能係125，即係125分之1秒。咁跟住第二組嘅中位數咧，可能我會係調
少少，譬如大概係1/3級，咁就可能調100分之1秒。OK， 咁跟住再另一組嚟講咧，可能我就會係調say 80分之1秒，或者係類似咁樣嘅意思。咁令到呢3個7張夾埋嘅時候嚟講咧，我 total 有21張。咁21張咧就會係喺12級嘅光圈裏邊就分咗有21張嘅相。咁令到咧相與相之間嗰個嘅光嘅差距嚟講咧，可能係1/3嘅啫，咁樣1/3級嘅啫。咁可能做出嚟個效果嚟講咧，會更加 smooth 嘅嚇。咁我今次嘅經驗嚟講，俾我睇到咧就我可能我下一次採取嘅策略會係咁樣行法咯。就未必需要係話同樣嘅嗰個包圍曝光不斷係咁影10次、影20次，咁發覺意義真係唔大呢樣嘢。唔係，如果 Canon 係7張的話咧，咁你係7個間隔要係7乘1有2/3級啊嘛，佢容許呢樣嘢噶嘛。如果7乘1有2/3級就係11.32級光可以包到，類似啦。即係其實我冇 exactly 計過嗰個究竟7張裏邊每一張，譬如12級嚟講係點樣分法，我都唔係好記得當其時我係頭尾係12級啊，定頭尾10級啊，定於係點樣樣。但係即個道理就係話，當若果我去12級嘅話咧，佢每一張與一張之間咧就唔係講緊係1級1級咁上，係1點幾級咁樣上嚇。咁所以變咗就個相與相之間就嗰個差距太大，令到我即係講 HDR 係即係如果不過7張又係少啲嘅，真係太抵死。咁所以冇計啊！咁我正如你話齋，我唔會特登去買個 Fujifilm。咁所以我要考慮嘅話，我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我又唔想用 Back 1，咁我可能我只可以用一個係啦，你自己用 Back 1 Canon， 你都知道即刻將嗰部機個 frame 冇可能，因為1秒1張係係啊，想死咯。同埋個問題就話，當若嗰個 Back 1，因為佢 Back 1其實唔係一個好穩定嘅一個系統。隨時喺最 critical 嘅時候，佢突然間死機，咁就變咗我哋救唔翻，亦都冇辦法去點樣去掹掣，突然之間去再做過去，重新去set up 嗰個相機。咁呢個我唔想冒呢個風險啊，因為太珍貴啦嗰1分鐘。係真係㗎，因為 Back 1 Nikon 同 Back 1 Canon 都係唔穩定。你如果夜晚黑影深空咧，就慢慢攤喺度影得，但係咧日食咁 critical 嘅嘢咧，我用佢就因為我根本冇手處理啦嘛，已經咁，所以唔用佢咯。好彩我呢吉弟佢幫我嘔到15張出嚟，如果唔係真係死俾你睇。我見到咧有位朋友阿 Ted Lee 佢問咧，佢話我遲咗入嚟，咁 miss 咗前面，佢話我用開 William Optics 影深空嘅，係咪可以加 filter 或者其他嘅嘢影日擬？嗱，首先你個日擬咧係平時影嗰啲日擬，抑或喺全日食嗰刻影日擬。如果你全日食影嗰刻，全日食嗰刻影日擬係唔 filter 都得嘅。我哋掹 filter 噶嘛，如果你全日食嗰陣時影日擬，全日食嘅時候就咁影都影到日擬嘅。但係如果你係唔係日食嘅時候影日擬咧，你要用烤樽 alpha 咯，即係烤樽 alpha filter。阿 Matthew 去玩開皮幾嘢一個咯。不過唔算貴㗎啦，嗰啲都想問下呢個主辦單位啊，因為今次阿 Willis 嘅 talk 咧好多 demonstration 咧，都一時間都唔記得咁多，會唔會條片可以放上去邊度，大家可以即係當得閒參考一下咧？會嘅。今次我哋錄影咗之後咧，都會放翻上我哋香港天文學會嗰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咁到時就可以去翻嗰度睇翻。咁如果係香港天文學會會員嘅話咧，咁我哋放咗上去咧，我哋都會出翻個電郵通知翻大家去睇翻啦。因為今次嗰個講座咧都有好多 technical 嗰啲嘢，我諗大家都需要重溫嚇。係啊，冇錯，非常之好。咁如果係非會員都想我哋有個電郵通知你咧，
咁我依家喺個聊天嗰度咧就出咗一張問卷調查嘅，咁你可以去翻嗰度留翻個電郵啊。咁到時我哋一上咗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可以電郵翻俾你嚇。咁或者大家如果對個講座或者對第時有啲講座有啲咩題目想聽咧，都可以喺個問卷嗰度留翻低，咁可以幫到我哋睇下將來嗰啲講座啊可以點樣安排啦。好，即刻登記先。係，多謝。唔該晒。